我哋基督徒知道有愛就能夠合一，唔會四分五裂。就算喺烽煙四起嘅時候，我哋都可以安然嘅度過。而家呢，我哋孫偉雄、鄺麗夫婦佢哋分享佢哋點樣走過烽煙四起嘅家庭，到而家喺主裏邊嗰種風平浪靜、蒙福嘅生活。大家好，喺9月份，我啱啱同我先生慶祝完結婚51週年，大家都恭喜我。其實呢，大家應該為我感謝主，因為喺我19歲嘅時候呢，就嫁咗俾個18歲，係咪唔似啊？當時咧，佢係喺菜欄度做嘢㗎。菜欄係個好特別嘅地方，佢大概2點幾咧，晏晝佢就收工㗎啦。咁佢收咗工，我仲做緊嘢嘛，我仲返緊工。咁佢有好多時間，佢就同佢啲朋友去飲下午茶啦，去跳茶舞啦，打下牌啦，去下舞廳，去下酒吧。咁到最後咧，佢就同啲母女同居。咁佢冇俾家用我嘅，但係因為我有2個小朋友，我唔食，我小朋友都要食㗎嘛。咁所以我哋時時都會為咗錢呢，我哋就會鬧交打交。我哋唔係耍花槍嘅，我哋會鬥快去廚房揾菜刀，我哋會打到警察嚟 call 白車入醫院。咁呢一啲嘅生活我都過咗好多年。咁我覺得人生在世都冇乜好留戀，咁我就諗住同啲仔女飲漂白水一齊死。咁但係我試咗一啖，其實真係好難飲，咁我就放棄。我諗過第2個方法，不如跳樓啦。咁所以喺我預備跳樓嗰一日，我仲特登去影相鋪影咗張相。我嚟做車頭相，咁我就喺街度遇見我2個仔女嘅老師。當時我2個仔女係喺基督教學校讀書嘅，咁呢個老師見到我個樣好憔悴，因為除咗我先生喺外邊同母女同居，我第3個細佬新婚第1年，因為太太變心，佢喺23樓跳樓死咗。因為2件事一齊發生，所以我係受到好嚴重嘅打擊。咁呢位老師佢好好，佢每一日放咗學，佢教上晝班嘅，佢就放學嚟我屋企，因為我唔食嘢嘅，咁佢就會買啲嘢食嚟陪我。差唔多2個月，佢一路陪我，佢就同我講耶穌嘅事蹟。聖經嘅記載，我聽唔入耳。不過因為佢係我仔女嘅老師，我驚佢俾分俾得低啊，所以我俾面佢，我好乖坐喺度聽，係作狀嘅。個人坐喺度，但係我完全聽唔到佢講乜嘢。過咗一段時間，佢邀請我去佢屋企玩，佢仲特登請我哋飲早茶。飲到8點幾，佢就話：我哋基督徒咧，主日要返去敬拜神，不如你嚟我教會參觀啦。咁我好有禮貌，因為餐茶佢請啊嘛。咁我跟佢去啦。我去到教會，個講員講乜嘢，我其實唔明佢講乜㗎。佢講好多經文，30幾年前冇 PowerPoint。我揭到佢係講第度，我嗌交好叻，但我唔識唱歌㗎嘛。不過都唔緊要啦。其實佢講咩我真係聽唔明。不過
今日我仍然記得佢講過一段説話。佢話呢個宇宙呢個世界只係得一個真神，一個唯一一個，就係創造我哋嘅生命，賜俾我哋生命，創造我哋嘅天父。但係我哋唔認識佢，我哋唔承認佢，我哋要去做我哋自己中意嘅嘢，我哋拜山拜石拜樹。當佢講到呢度嘅時候，我突然間諗起2個星期前，我喺上水古洞請咗一個茅山師傅開壇作法對付佢同嗰個母女。我覺得，咦？呢個講員好似知道我啲秘密喎，佢好似講俾我聽喎，但係其實佢唔識我嘅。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當時我坐喺教會有200人度，我完全感覺唔到其他人，我淨係覺得有一個人抱住我，好舒服，好安詳。咁由嗰日開始，我同人講，我信咗耶穌啦。我星期1至5喺屋企照鬧交，照打交。咁我哋去到教會門口唔鬧，因為教會唔鬧得交㗎。崇拜完出嚟再鬧過，跟住喺街撞見弟兄姊妹，我哋好合作一齊笑。佢哋走咗再鬧過。咁我喺屋企呢，我哋一家4口，但係我煮飯執3隻碗3雙筷子，我當佢唔存在。後來我諗下，俾人知道唔得㗎喎，所以我執4隻碗4雙筷子。不過我哋食飯呢，係會鬥快將啲餸夾上飯碗，因為可能食下飯我哋會鬧交，我先生會反台嘅，大家都冇餸食㗎啦。呢一種生活對我嚟講係一種折磨，因為我好虛偽。但係我要教我啲仔女誠實。有一日我祈禱，我同神講，我聽話，我真係聽你話，你教我點做。唔知點解我咁傻，就同佢講，我以後會真係對你好㗎啦，就算你唔俾家用我都得嘅。講完我都覺得自己笨咗啲。佢好開心，佢話：哦，嗱，你講㗎。我以後唔會俾家用你噶啦。但係呢個時候，主安排我揾到一份工，喺一個基督教嘅書室嗰度賣書。30幾年前，我係做 part time， 12蚊一個鐘。我一日做幾個鐘，好少錢，但係夠我哋3仔乸食飯開支，冇餓親我哋。你睇我咁肥，你就知啦。過咗冇幾耐，我發現我先生有少少改變，可能因為我唔要佢啲錢，因為我又聽神話，我又減少同佢嗌交，佢亦都開始慢慢變。但係最重要嘅，我發現我哋屋企多咗一啲笑容，因為我同神講，我想好似我啲弟兄姊妹一樣。佢哋會有生活嘅挫折，會有唔開心，但係佢哋面上有一種平安喜樂，我都想有。過咗冇幾耐，我發現我哋屋企除咗少咗鬧交，我哋相處容易咗，當然冇打交啦。跟住我同我先生生活上邊越嚟越好，嗰個好唔係大富大貴，唔係豐衣足食，要乜有乜，而係我哋發覺我哋相處有神嘅愛喺當中。我哋都會嗌交嘅，不過我哋改咗個名詞。大家都讀過書，知道咩叫辯論啦，嗬？1分鐘、2分鐘講重點，唔准記帳。
咁不過有時都會激烈辯論嘅。到我哋真係冇辦法，唔知點解決，我哋就會祈禱。我個仔時時都同我講，佢嗰時讀中學㗎啦。佢話：你如果真係唔知點做，你就祈禱，求神幫你哋。神就幫緊我哋，可以喺生活上邊去榮耀佢，去倚靠佢。佢好乖嗬，俾佢講。頭先我太太講到，我喺菜欄度工作，喺裏邊學咗好多壞習慣，嫖賭飲吹，成日都群埋一班人去到賭錢，贏咗錢我哋就花天酒地，輸咗錢咧我就翻去問佢攞錢，但係咧佢就覺得啲錢對佢好重要，佢一定唔會俾我嘅。結果就係一個咁嘅循環裏邊去到生活。有一次我真係輸得好緊要，我就翻去咧就問我太太攞錢，佢當然唔肯俾啦。咁足之我用咗一個好唔人道嘅方法嚟到去要挾我太太，問佢攞，就係捉住我仔。嗰陣時我仔大概2、3歲到，我揸住把刀，扛住我個仔，我話你唔俾錢我就斬死佢。即係依家諗翻起轉頭，點解有一個親生嘅父親能夠做到呢啲咁嘅嘢？即係賭捆綁住一個人裏邊嗰個罪係幾緊要？結果我就同個仔個關係好差。後尾佢個班主任嚟到家庭探訪我哋，咁太太都講到啦，佢成日都同我哋傾偈。結果探訪幾次之後，就邀請我哋去教會嗰度翻去聽下道理啦。咁我亦都係用佢嘅心態咁樣俾面呢個老師我翻去聽下啦咁樣。咁卒之喺嗰日咧，我就好多嘢都聽唔入耳，但係咧有幾句説話咧就係打動咗我個心。佢話我哋世人拜山拜石拜水拜樹，原來真神喺我哋身邊，我哋都唔知道。當時我喺菜欄度工作，我係好迷信，好拜呢啲咁嘅嘢。咁所以當刻我就決志去到相信呢位係世上唯一嘅真神。咁之後咧，我就翻到去我嘅工作嘅崗位上面啦。菜欄係一個好複雜嘅地方，當中我要想改變我自己，但係我改變唔到啊！尤其是我內心有一啲嘢咧，係藏住一個好隱蔽嘅地方。我賭錢輸到翻到公司度，去到攞公司嘅錢，虧空公款。但係嗰陣時我老闆唔知道，但我裏面個心好掙扎，我需要去到改變。結果咧，我就祈禱，求耶穌俾力量我。咁我就跟住就去我老闆嘅屋企度，同佢啲認錯啦。咁我話我虧空咗公款，希望你原諒我。咁咧，老闆嗰陣時就本來都好嬲噶，後尾佢話鬧咗我幾句之後，你喺糧度扣翻啦。之後咧就唔好再做啦咁樣。其實我好擔心咧，我會俾佢去捉去差館度。但好感恩，當我講完之後咧，我裏邊好平安、好舒服咁樣，佢一嚿大石抌咗落地下咁樣。結果喺件事之後，我就覺得我喺菜欄度唔能夠再繼續喺度啦，因為需要去到改變。咁我跟住就有個弟兄就介紹咗俾我去一間出版社度工作，係個倉務同埋司機。跟住做咗10年之後，我就翻咗去教會嗰度做，因為教會咧起咗間嘅禮拜堂，咁我自己本身就喺嗰個建堂嘅裏邊咧都有份參與。佢覺得我可以喺度幫手做一個總務嘅工作。咁之後19年啦做咗，咁啊退休，跟住就嗰陣時65歲啦，65歲就覺得自己都身體健康嘅強壯啦嚇，咁就去到退休前就去咗考咗個保安牌。結果原來保安咧係要
啲翻嘅更數輪更咁樣，我星期日未必一定可以係休到息，因為我最緊要嘅就係希望能夠星期日可以敬拜神。後邊有個弟兄就話：我公司係一間嘅物業管理公司，你嚟做我哋嘅維修員啦。星期日係放假嘅。咁我一聽到星期日放假，我即刻去應承咗佢。咁結果就做咗3年。喺2024年1月26號，我以平時咁樣去工作，但係咧就擒咗堂梯上邊咧去維修。但係嗰段時間突然間堂梯一喐，成個人跌咗落嚟，我對腳好似插水咁插咗落個地下度。結果喺嗰個刻嘅時間咧，我個腦咧完全係空白晒，都諗唔到嘢。跌落嚟嗰刻，只有叫咗4個字：耶穌救我。跟住我一落咗地下之後咧，覺得成個身都冇損傷，只係對腳唔喐得。咁結果救傷車車咗去醫院之後一照，原來我係雙腳都係粉碎性骨折，要喺醫院度住咗5個月，做咗3次嘅手術。但係當時我好平安啊！我覺得即係有人抱住我，有人喺度呵護住我。雖然係咁大嘅損傷，但係我都仍然係好平安，內心好喜樂。當我住院嘅時間咧，啲醫護人員都覺得：哇！呢個人都傻傻地嘅，咁緊要都咁開心、咁喜樂嘅。結果5個月之後咧，我就離開咗醫院。其實喺當中咧，好感謝嗰啲醫務人員啦，對我嘅身體各方面嘅幫助。最緊要咧係我太太喺嗰2年裏邊咧，無微不至一路去到幫助我個康復嘅情況。你見到我依家可以企得起身，可以行得到，其實呢個係神嘅安排，神嘅奇蹟嚟嘅一個係。所以好多人都話揾神蹟，但係神蹟就喺每個人嘅身上邊發現，佢賜俾每個人都有平安有喜樂，願意將呢個嘅喜樂平安賜予每一個人，將榮耀歸俾父。孫生孫太嘅見證已經寫成一個小冊子，有繁體中文，有簡體中文，亦都有英文版。咁我哋等陣咧外邊係有一部分嘅，有少量嘅。如果你等陣離開嘅時候咧，可以喺外邊咧問一問我哋同事嚇。而家係獻詩愛嘅聲音。詩班係護心喜躍團，係咪有啲奇怪咧？呢個名因為佢哋都係癌症嘅病患者，或者曾經是，或者正在是。咁我要將時間交俾詩班。是秋天的空氣，是冬天的足印。
始終會逝去，我卻追尋求愛裏的聲音，全然獻上這一生，聽你指引。我係一位肺癌4期患者，長期服用標靶藥治療。我擁有從神而嚟嘅平安。我係一位肝癌患者，我復發過4次，換過肝。我擁有從上帝而來嘅平安。我係一位4期卵巢癌患者，過去4年我無間斷咁接受化療，我擁有從上帝而來嘅平安。我患咗肝癌20年，仲有惡性肉瘤，肝癌復發咗12次，仲換過肝、切過肺、切咗肋骨，做過好多次嘅電療、化療。我擁有從上帝而嚟嘅平安。縱然我哋一班癌症患者經歷好多艱難，但係感謝上帝嘅恩典同埋佢所賜下嘅平安，保守住我哋，帶領我哋走過每一個高山低谷。喺聖經詩篇第8篇3至5節，詩人描述咗我哋對上帝一份感恩嘅心聲。詩篇咁樣講：我觀看你手指所造的天，和你所安置的月亮星宿，人算什麼？你竟記得他；世人算什麼？你竟眷顧他。你使他比天使稍微小一點，賜給他榮耀尊貴做冠冕。整夜寂靜，我舉目觀看，望見閃爍的星光，人總比不起浩瀚宇宙光芒，為何你卻要伴在我身旁？你叫我比天使微小一點，又賜我榮美冠冕。曾經自誇我現要到你跟前，述說你的心印永不變。春天悄悄遠去，夏日降臨，是秋天的空氣，是冬天的足印。人生匆匆，始終會逝去，我卻追尋求愛裏的聲音，全然獻上這一生，聽你指引。春天悄悄遠去，夏日降臨，是秋天的空氣，是冬天的足印。人生匆匆，始終會逝去，我卻追尋求愛裏的聲音，全然獻上這一生，聽你指引。人生匆匆，始終會逝去，我卻追尋求愛裏的聲音，全然獻上這一生，聽你指引。現在係聆聽聖經，聽明白上帝嘅指引。題目係烽煙四起中的平安。林牧師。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平安。
當我定呢個題目嘅時候呢，就係中東打到七彩咁，東歐又打到七彩咁樣。咁後來就快要講呢個題目嘅時候呢，我太太有人講：喂，人而家都和談啦，仲烽煙咩？我話嗰個烽煙唔係淨係指戰場上邊嘅烽煙啊，屋企都有烽煙㗎嘛？有冇啊？感謝神，烽煙咧其實係一個信號嚟嘅啫。呢個信號咧就係話會有戰爭發生啦。請問各位，你希唔希望你人生裏邊有戰爭發生啊？梗係唔望啦！香港都算我喺香港長大到現在呢70幾年，我4歲嚟香港，差唔多成78年。除咗社會少少混亂，搞到驚有汽油彈之外咧，都冇乜嘢驚過，係咪？咁請問你有冇平安啊？如果今日大家喺電視機上邊去睇嘅時候咧，或者睇手機嘅時候咧，我哋聽到有兩個名詞係好唔合理嘅，坐埋傾停火，但係講到明停火不停戰，係咪啊？咁你坐埋傾咩啫？所以有時覺得嗰啲世界巨人坐埋嚟傾咧係做戲嘅啫，知唔知啊？睇下邊個教訓邊個啫嘛，係咪？而家輪到佢俾人教訓啦喎！嗱，呢啲係題外話嚟嘅啫。天道機構為咗呢一次咧安排咗呢個聚會，我相信好奇妙地，後邊咁多位我好多以前未見過嘅。剛才見證嗰兩位咧，我就見過佢好耐㗎啦，已經啊！我會相信每個人都希望有平安，但係我哋即管睇下聖經點樣講。第一張 PowerPoint 約書亞記唔係約翰福音14章27節，我哋一齊讀啊嘛，1、2、3。我留下平安給你們，把自己的平安賜給你們。我給你們的不像世界所賜的，你們心裏不要惶恐不安，也不要膽怯。請問你會唔會惶恐不安？嗱，呢啲咁文縐縐嘅事，我都唔知咩叫惶恐。惶恐即係驚青啊！有冇驚青啊？咁嘅樣。你問下後邊啲弟兄姊妹，頭先佢幾個揸咪講嘅嘢，佢每日瞓覺驚唔驚啊？你話唔使佢講佢哋啊，我有時瞓覺都會驚啊，驚唔起得到身啊，係咪啊？但其實好多時候你為聽日嘅嘢煩惱冇意思嘅，你起唔起到身你都未知啊，起唔到身唔關你事咯。係咪啊？咁早夜晚都瞓唔着覺啫，俾人頂兩句又瞓唔着覺，有啲問題爭執又瞓唔着覺。耶穌呢句説話咧，係耶穌喺2000幾年前耶穌對嗰啲門徒講嘅，跟隨佢嘅人講嘅。佢話：我將平安留俾你哋。請問平安留唔留低嘅？佢哋啲心境可唔可以留俾你嘅？因為佢有佢嘅心境，你有你嘅心境。但係有一樣嘢喎，如果佢得到嗰個平安咧，係有途徑可以俾你知道，你都可以得嘅話，你想唔想得啊？就咁簡單啫嘛。佢話耶穌話將佢自己個平安俾過佢啲門徒門生。佢話我俾你哋嘅唔係好似世界所俾嘅。世界都好多時候，你聽好多人講啦，每年到年30晚有人去插上香嘅時候，你求乜嘢？我求平安咯，咁個個都求噶。世界我哋會有平安，但係嗰啲平安都好短暫嘅，甚至好多嘢都唔真嘅，係咪啊？所以耶穌就講嗰句説話，佢話你哋心裏唔好惶恐不安，唔好咁驚青，唔好咁擔心，膽怯。其實講得好聽啲咧，就係你好
擔心啲嘢，冇安全感，不安。我最近睇到一個名詞仲好啊，嗰個唔係不安啊，係唔放心。啊，原來做人好多嘢好唔放心嘅喎，係咪啊？你以為得到嗰啲嘢，你就揸住就可以安頓啊？眨下眼就冇嘅喎，唔單止冇啊，仲帶嚟好多煩惱添啊！一個人可以放心咧，我有個同事嘅退休之後，佢送咗把遮俾我哋，嗰裏邊有幾個字好有意思嘅。學問之道咧，無他，就係放心而已啫。你放心就放心到，唔放心放唔到噶啦。弟兄姊妹、各位朋友，今時今日你喺香港居住，你放唔放心啊？我話俾你聽啊，唔放心嘅人去全世界各地都會唔放心噶。你放心嘅時候，耶穌話：我平安俾你哋。下一句，約翰福音第16章33節，耶穌點講呢？佢話：我把這些事告訴你們，是要讓你們喺我裏面有平安。原來呢個平安呢，只有在基督耶穌裏面先有嘅啦。等先，我好似解釋俾你聽，點解喺嗰度先有呢？咁我在世上你們有乜嘢？咁你話哇，咩信耶穌俾佢咒我嘅咩？唔使佢講，你都知世上有苦難啦。我哋中國人講句説話好有意思嘅，人生不如意多定少啊？哎呀，你又講唔係我講嘅，你講嘅啫喎。人生不如意十之八九喎。耶穌講你們世上有苦難，但係下邊呢句好攞命啊！但鼓起勇氣吧，我已經戰勝了世界。好多時候你沮喪嘅時候，你拍下你膊頭，哎呀，壯膽啦，勇氣啦，你冇力啊！你中咗病毒之後啊，你發燒就發燒噶啦，起唔到身就起唔到身噶啦。你有罪喺裏邊係起唔到身嘅，係咁樣噶啦。所以個平安唔係你有冇勇氣、有冇意志嘅問題，係你得唔得到呢一個平安嘅要訣。咁你會問啦，咁呢個平安係咩嚟嘅咧？咁下一章，使徒保羅喺聖經裏邊話：我不以福音為恥，因為福音係神嘅大能，為要拯救每一個相信嘅人，先救猶太人，後救希利人啦。呢啲後邊我哋唔再詳細講啦。佢話原來有一樣嘢係要你聽到之後，聽咗之後咧，呢個係一個好嘅消息嚟嘅。福音嘅意思就係 good news， 好嘅消息嚟嘅。呢個消息咧係要拯救每一個，唔係每一個人，係每一個相信嘅人。如果我有個禮物要俾人，我話要俾嘅時候咧，就要個人肯接受、肯信嘅。我試過攞張銀紙出嚟俾，冇人敢上台攞喎。你想唔想我家試下啦？秩序混亂㗎啦！我喺個學校講嘢啊嘛，都俾邀請去講嘢啊嘛。咁我哋俾張銀紙出嚟啦，啲學生個個唔敢出嚟喎。依家唔同嘅世界係咪？上帝要拯救人，呢個好嘅消息，佢將平安俾嘅人係俾邊啲人啊？係俾嗰啲相信嘅人。你唔好話相信容易啊！以大家咁嘅精明喺香港成長嘅人，好精明噶。你會唔會隨便相信人噶？唔會啊！不過中招人都大把噶喎，係咪啊？唔係中招人好多嘅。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上帝嘅福音呢個好消息俾人，就係佢將平安賜俾你。呢個平安賜俾你，係賜俾每一個相信嘅人。羅馬書第3章23節聖經咁講：點解人會唔相信呢個耶穌呢？因為人人都犯了罪，虧缺咗神嘅榮耀。嗱，講到呢一度咧，稍微
題外話講少少，最近中國有一個好出名嘅物理學家，世界級㗎，係咪？佢過身，大家都睇到新聞啦。冇人叫佢講呢啲嘢嘅，後來講佢話，原來呢個宇宙創造嘅來源咧，唔到你唔相信有個造物主宰嘅。剛才第一首詩歌唱你真偉大嘅時候，我唔知你覺唔覺得偉大啊？我問你個問題，你都驚嘅。你知唔知香港啲車喺馬路上行走最快可以行到幾多公里啊？81啫嘛，法例規定係咪？30、50嗰啲你知道幾多速度啦？係咪？你知唔知道地球加運轉緊嘅時候，呢個地球啊喐緊嘅時候係速度幾多啊？唔知啊，每秒鐘300公里啊！哇！點解我哋揈唔出去咧？咁所以科學之後呢樣解釋嘅現象，你冇辦法明白噶。呢個地球號啊，航行緊啊，係300公里一秒噶。你話呢個創造者偉唔偉大啊？咁佢做人做乜嘢啊？佢做人就要人行循規蹈矩，做好人唔係咁簡單，係要做一個榮耀佢嘅人。但偏偏人榮耀唔到佢，點解啊？因為聖經話俾我聽，下一章，人人都犯了罪。因為咩叫罪呢？一個人受到試探嘅時候，係受自己嘅私慾勾引，私慾懷胎就生出罪來，罪既長成就生出死亡。用死亡呢個字。嗱，點解我會將呢個話題引到嚟呢度呢？因為你發覺嗰個好嘅消息話俾你聽，要俾你平安，但係有啲嘢阻住咗你，你唔想得到好消息，你有問題喺度，係咩？就係罪。所以好多人話，一聽你講耶穌道理就講罪啊咁。其實呢個字好矛盾嘅。你唔知道有，但你又做咗。私慾懷胎生出罪嚟，邊個冇慾念啊？慾念係正常嘅喎，但係問題係呢個罪一發生出嚟之後，唔係罪心嘅問題，罪行嘅問題。如果罪行抵觸到法律咧，你就犯咗法。你逃避法律咧，好似捉你唔到，不能繩之於法。但係嗰個問題喺度嘅，就係生出死亡。咁我同大家會講個實際嘅例子，會俾你明白點解罪係你做咗自己都唔知嘅。你幾時會話俾人聽我好牙刷啊？你幾時知道你好嬲個人無厘頭咁嬲嘅咧？因為一路咧你叻過佢嘅，但係突然之間佢叻過你啦，咁你會點啊？冇講得講學校讀書咧，你成日都考第一嘅。有一次個第二個考第一之後，咁你會點啊？你好欣賞佢啊？唔好話學校啊，你屋企都係咁樣嘅。我親自聽過一個家長投訴佢個女，校長同我管下佢啦。咁我做咩事講啊？佢阿妹又好勤力讀書啊，佢就成日聽歌唔讀書咁。我話咁點咧？佢話有一次講啲嘢做啲嘢，佢真係令到我激氣激死嘅。第日要考試啦，個阿妹嗰晚黑都要溫書嘅時候，啲書唔見咗。個阿妹就阿媽，我啲書喺邊度啊？阿媽你懵㗎，係咪留喺學校啊？冇，我拎咗翻嚟㗎咁。我阿媽好醒啊！家姐啲書仔喺邊度啊？點解家姐咁醒啊？因為個阿媽唔醒啊，因為個家姐收埋咗成本書。睇你冇書溫，睇聽點考法，咁都得噶。姊妹嚟噶，呢啲小事啦，大嘅事情仲有好多故仔講噶，係咪？所以我過去喺20幾年喺學校裏邊工作，做行政工作咧，我係一個學生嚟嘅。我係透過觀察人生、睇家庭，我睇到好多嘢。我同下邊睇一張嘢俾大家睇下，好唔好？下段經文一齊讀好嘛？因為我所做的我不明白，我全心要做的我沒有去做，我恨惡的我反而去做。如果我做的不是我全心要做的，就是那同意律法上。嗱，呢個有一個解釋嘅。
你知道好多嘢要做，但你發覺咦冇嘢規條，點知好與壞咧？原來律法定咗啊，呢啲啱，呢啲唔啱啊嘛。你認同嗰啲嘢嘅喎，你認同一件事幹，但係下邊嗰句點講啊？既然如此，這就不再是我做的，而是住在我裏面的罪做的。我點解特別揀呢節聖經出嚟咧？嗱，睇埋下邊咧，睇埋下邊咧。我知道住在我裏面，就喺我肉體之中沒有咩啊？我唔係話你唔係個好人啊，即係話你冇良善咋。因為我雖有行善之心，卻沒有行善之咩啊？你知道要做好㗎，兩公婆係咪啊？做唔做到㗎？唔係錢銀作怪啊，係裏邊有罪。如果我做嘅唔係我全心要做嘅，呢個就唔係我做嘅，而係住在我裏面嘅咩啊？罪做嘅。我頭先俾我講，我話我喺學校25年做行政工作，我個校長室係個學堂嚟嘅，課堂嚟嘅。有一次有單案件發生喺學校裏邊，呢單案件咧就好離奇嘅。當上堂鐘打醒之後咧，啲同學翻晒喺樓上上堂，我喺走廊度行一行，見到個特別室輔導室裏邊咧有幾個老師就嗌咗幾個學生落嚟問話，咁。我諗都唔知咩咁啊，行過。我行翻轉頭，嗰段時間行轉又見喺度問話，咁我就不期要我問：喂，做咩佢哋唔係上堂咩咁？我冇，我哋查緊一件案。我話咩事啊？有案？佢話係啊，呢件嘢都有啲麻煩㗎咁講。佢話係有個人一定有人做，如果唔係咁我話點解幾個人喺度啊？佢話因為呢排咧我哋唔知邊個做，所以唯有從嗰啲名單中間揾多啲人出嚟，有經驗嘅老師做到㗎，一帶出嚟就炒咗4個人，唔知4個到5個落嚟問話之後咧，咁啊其他嗰幾個形跡不可疑，即係你有經驗嘅同人講嘢，知道真定假，我睇個眼就知㗎啦。乜老練㗎嘛，剩翻一個仲有傾，咁我來回行咗差唔多個零鐘頭，仲見佢喺度問。我就同佢，我2個老問，我就問個老師，我話做啲咩事幹啦？佢略略講我俾佢聽之後，我話哦咁都得。咁我話咁你有冇人證有冇物證啊？佢話人證物證都冇。哇！我認唔認啊？佢又唔認。我話人證又冇，物證又冇，佢又唔認。我話如果你真係查唔出，你都要放咗馬啦，遲啲再好啦。你唔可以成日俾佢留喺度唔上堂唔得㗎喎。佢得，校長得㗎啦，我有分數㗎啦咁。嗱我話我最多俾你半小時到啊，你搞掂咪搞唔掂俾佢翻上堂先，遲啲再做。好啦，當我咁講完之後，我翻自己辦公室就坐低，我諗啊弊家伙，冇人證冇物證，但係老師咧就肯定係佢又唔認，咁點？呢個結局冇完場嗰度嘅喎。我做唔到好人嘅喎，咁我就只有心中祈禱。我話上帝啊，呢單案都好麻煩，我話要人講咧幾難處理嘅咧。我話唯有你自己喐手。我話兩樣情況，一係就俾個老師肯放佢一馬，一係就俾呢個細路從實招供。話呢兩樣都冇把握嘅喎。奇妙嘅事幹發生啊！半個鐘頭之後，嗰個訓導主任帶住個學生嚟到我辦公室，就同我講：校長，嗱呢張紙咧佢寫嘅，全部喺晒度㗎啦。嗱我交俾你打理啦。我話喂，我話呢件事你話好麻煩，係有啲犯法個嘢嚟喎。我就問佢：我話咁你點處理啊？佢話算啦，只要佢肯悔改咧，我都唔追究啦。個事由就係呢個老師禮拜1朝頭早翻到學校，一講起禮拜5晚發生嘅事幹，咁佢隔離嗰個老師咧架車同佢一齊泊喺停車場嘅，佢又講翻佢禮拜6朝頭早開車嘅時候，大家都個車胎漏氣，兩架車一問，一個係左前胎，一個右前胎，即係隔離鄰舍嚟嘅。咁所以呢兩個老師話冇咁巧合，兩架車都會漏車胎氣噶嘛。
所以一調查之後，嚴格翻我咧，發覺一係就停車場有釘，冇理由咁啱線嘅。停車場冇乾乾淨淨，唯一考慮就係有人做咗手腳，喺個車胎度做手腳，呢啲刑事案嚟嘅。咁我所以問我話，咁要斷處理啊？佢話我唔係想攞翻啲着數或者罰佢點樣，佢咁嘅行為咧係後來呢個學生自己自公認嘅。公認之後咧，咁我知發覺之後咧，因為佢禮拜5晚離開學校，深夜離開學校，因為學校開家長會，喺屯門公路上邊個車胎漏氣，要換車胎。佢隔離個同事咧。嗰架車喺第二日朝頭早揸翻屋企之後，喺第二日停車場開車嘅時候，嗰條胎冇晒氣，咁巧合喎！好啦，長話我只係講呢樣，我唔講其他詳細細節啦。嗰個細路入到嚟之後咧，咁哇！我睇佢高高大大，Form 4，我就問佢：我話某某人，我話點解你會做呢啲咁嘅嘢啊？佢望都唔望我，得頭唔出聲。咁我就話。喂，呢張嘢係咪你寫㗎？我想問佢，我呢張嘢係咪你寫㗎？佢冇出聲，我再問佢，我話你咁，你知唔知道自己做過啲乜嘢啊？我莫名其妙，我話係咪你寫㗎？知唔知道自己做過啲乜嘢啊？3次之後，我有擔心，佢又點頭又搖頭，咁到底係定唔係啊？咁我就跟住問咗一句：我係咪頭先老師有啲體罰你啊？我驚佢嚴刑逼供啊嘛，又唔係。我再問多一句：你知唔知你自己做過啲乜嘢？佢又唔笑又唔答，係擰頭答口。當佢咁講嘅時候，我心裏作難。我話神啊，睇嚟好似水落石出要解決呢件案件啊！但係呢下咁嘅反應點算？當時我諗起，我諗起呢段經文啊！我為咗肯定自己有冇睇錯，所以我就唔出聲，望住我唔望佢。我喺櫃桶攞本聖經出嚟，我打開一睇。羅馬書第7章15、20節，我睇完之後，我話同學，你知唔知道自己做過啲乜嘢？我話俾你聽，我知道點解你會話俾我聽，你唔知道自己做過啲乜嘢。當我講完之後，佢兩隻眼碌大望住我都唔知自己做過啲咩嘢。你話你知道我點解會話俾我聽自己唔知做過咩嘢？我到底知唔知咧？咁我就打開呢段聖經。我就叫佢睇到，如果我做嘅唔係我全心要做嘅，就唔係我做嘅，而係住在我裏面嘅咩啊？罪做嘅。咁好嘅答案，原來佢真係唔係好想做。原來嗰朝早佢俾老師，因為集會嘅時候講嘢，老師請咗佢旁邊企一陣，然後俾翻埋位。佢覺得老師好唔俾面佢，所以佢就趁5點零6點鐘天黑嘅時候，嗰架車仲喺度，佢有啲事幹仲未走，所以落去邊咧就揾啲大嘅唔知針定咩鐵釘吉下個車胎，當然唔係吉最硬嗰啲啦，吉中間 ring 嗰度啊嘛。左邊吉得有癮啦，右邊吉埋，試一試得唔得啊嘛？所以兩架車中招。後來我話你啲事真係好彩，老師唔想報警。如果佢報警咧，我都要報警。想唔想知佢點罰佢啊？個個都想知，記咗2個小過。哇，咁犀利！2個小過就係到學期尾咗冇犯事咧，就自動取消嘅。呢段聖經俾我好大嘅提醒，我反省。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你好多時候你想做啲嘢，你唔知自己點解要做噶，係咪啊？點會發嬲啊？好似同即係弟兄話，佢攞把菜刀要恐嚇個老婆，俾錢唔俾錢我就冇厘頭噶嘛。
想唔想做㗎？唔想做啊！點解你要做啊？點解你要做啊？你自己講啊！罪叫你做咯。喺我哋生活中間，你心中唔平安，唔係你想做㗎，係你裏邊嘅罪叫你做嘅。你要妒忌人，你要自大，你要誇口，呢一切嘅嘢你唔想做㗎，但你裏邊嘅罪叫。點解啊？聖經話俾我聽，罪嘅工價，下一章唔該。罪俾人嘅報酬就係死亡。所以聖經話，人神嘅恩賜喺主耶穌基督裏邊係永生。罪俾人嘅報酬就死亡，罪嘅工價係死。但神嘅恩賜只係住在主耶穌基督裏邊，係俾我哋永生。因為希伯來書第9章咁講嘅，按着定命，人嗱，留心，佢唔係叫死亡。人係只係死一次，以後有審判。審判之後決定你係滅亡得永生。所以個 good news 福音就係從耶穌而嚟嘅。聖經咁講嘅，提摩太前書1章15節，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1、2、3。呢個作者保羅，上帝嘅聖靈感動佢，佢話基督耶穌降世，為要拯救罪人。一到年尾好多節要過嘅，琴日黑有個節過咗啦。咁11月就冇節啦，有感恩節添。再過啲12月就有節啦，咩節啊？基督耶穌降世，唔係只係帶嚟歡樂啊！佢係要拯救罪人。呢句話係信得過嘅。你信呢句說話嘅時候，耶穌嘅拯救就臨到你。你本來因為罪令到你不安，令到你要面對死亡，你嗰種恐懼戰驚。因為耶穌基督嘅救贖恩典臨到你，你相信接受之後，你就免咗個罪債。有一節聖經，我諗你只要讀過基督教後，你都一定背過噶啦。一齊讀嗰度睇下冇下一節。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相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人會死，但可以唔亡，得到永生。你有呢個做盼望，你安心，你就有呢個平安同埋喜樂。冇人想病，但係生老病死係人嗰4個字，出生入死係咁樣嘅。但喺過程裏邊，你活得安唔安樂、平唔平安，同埋有冇喜樂，呢個就睇你信唔信，你有冇永生。你有永生，你有盼望，今生係短暫嘅。但如果你冇永生嘅話，咁呢個審判之後，要滅亡呢樣嘢就永遠噶啦，唔到你唔擔心啊！戚戚於心裏邊，一路唔可以走得甩嘅。所以下一章聖經咁講話：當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基督耶穌為我哋死，神就表明佢對我哋嘅愛。今日唱詩裏邊又講到神嘅愛。耶穌基督降生唔係突然帶嚟歡樂，大家就過個平安夜咁簡單。跟住3、4個月之後，就有一個節叫做復活節。復活節之前有一個受難節，耶穌就係為咗你同埋我嘅罪嘅緣故，承擔咗你同埋我應當承擔個死亡嘅刑罰。佢承擔咗，以致我同你唔係今日冇犯過罪。而係我哋嘅罪唔被計算，唔需要付呢個贖代價，佢負擔晒。所以基督教信仰裏面講神嘅愛就係耶穌基督肯為你為我承擔咗罪嘅刑罰，死在十字架上。呢個符號係表明上帝藉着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嗰個受死
嗰個審判刑罰就臨到耶穌，然後我哋應該承擔嗰個死亡嘅刑罰，我哋脫罪，唔係冇犯過罪，係冇受到罪嘅刑罰。所以聖經裏邊咁記載，你若果口裏承認耶穌為主，心裏相信神使佢從死人中復活，就會得救。耶穌唔係死咗就算啦，耶穌佢死咗，咁你同我永遠爭咗佢嘅人情冇得還，佢死裏復活。所以我哋基督教嘅信仰裏面所提嘅，耶穌唔係單單降生，耶穌為我哋受死釘十字架，耶穌為我哋復活，冇呢個信息冇永生可言。耶穌為我哋升天，仲要為我哋再來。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當呢個愛嘅臨到，當呢個禮物俾你，呢個福音俾你，係要拯救你脫離罪惡嘅時候，問題在於你肯唔肯接受，相唔相信？你唔相信唔接受，與你無關。你點樣寫聖誕卡，點樣送聖誕禮物，點樣請人食聖誕大餐，與你都無關嘅。佢生日關你咩事啫？咁破費。但係佢降生唔係單單為咗係帶嚟歡樂，佢降生帶嚟嘅就係一個完全嘅福音，個拯救，要將我哋從罪惡中拯救出嚟。呢個被罪惡中拯救出嚟嘅人，會成為一個咩人呢？哥林多後書第5章17節話：人在基督裏相信咗佢，接受咗佢，就係新造嘅人。新造嘅人，本來好閉翳嘅，依家變得好開朗；本來好唔放心嘅，加放心。仲有一句：舊事已經過去，已變成新的了。所以信耶穌係一個更新嚟嘅，唔係一個信仰揾呢個教堂揾個廟宇咁樣搞掂佢，唔係，係你整個人嘅改變。50幾年婚姻咯，你諗起以前啲日子都唔知點過喎，笑咧。你哋咧，唔好話俾人聽冇事。如果你真係同人傾得到偈，人哋同你好真誠一傾，2、3句嘢就話俾人聽，你心中有冇嘢噶啦？好多人好唔放心啊，冇盼望點會放心啫？有盼望啦，環境冇變到，苦難仍然喺度。耶穌話：在世上你沒有苦難，但你放心，我已經勝過呢個世界。佢就將呢個福音俾咗你，問題就係你用口裏認耶穌為主，心裏相信佢從死人中復活，如基督裏成為新造人。所以《使徒行傳》第4章12節聖經咁記載嘅，一齊讀好嘛？有好多理論，有好多主義，好動聽，好講得掂人，但係救你唔到脫離罪。除咗耶穌之外，因為佢降世為要拯救罪人，除耶穌以外別無拯救，因為在天下人間冇賜下別嘅咩嘢？個名叫咩名啊？耶穌。我哋必須靠就得救。我諗呢個係恩典嚟嘅，呢個恩典係白白俾嘅，俾邊啲人啊？你肯相信唔得咯。所以有一個辦法相信嘅喎，羅馬書第10章13節，一齊讀好嘛？因為凡呼求主名的人都會得救。咩叫呼求主名啊？你肯叫咪得咯。喂，你遇到危險啦，大風大浪啦，雖然唔知天地有冇人應你，你都會叫救命啊嘛，係嘛？你有困難，你心中唔平安，點解你唔叫呢？我死都唔叫，死唔叫咪死落嚟咯。你求告主名，你話咁我點求？我唔識求喎咁。你要放心，好簡單，有學問就得㗎啦。學咧就學習咁解，問咧就謙虛啲去請問，去尋求，係咪？學問之道就喺呢度啫嘛。
學問唔係話攞到大頂帽咁着件袍乜叫學問喎？係咪？嗰啲扮做戲都得啦，係咪？你肯謙虛啲，你肯去學。聖經話咧，我哋嘅信仰話，凡尋找一定尋見，凡叩門替你開門。基督教嘅信仰好多時候唔係單單你一次過搞掂㗎，你決定之後，你仲要去尋求要學習㗎。咁你就明道，你就可以放心。各位朋友，今日下晝好難得有咁嘅機會，我同你喺呢度相遇。我自己諗住福音信息我都唔係咁嘅年紀人去講㗎啦，俾啲後生啲講啲道理俾人聽下啦咁。但發覺唔係喎，今日大家剛才睇嗰啲有啲人用相機影，唔使㗎，你只要攞翻呢份嘢走得㗎啦。呢份嘢裏邊咧，大會安排得好喎，同我全部寫晒落嚟。嗱，唔好抌啊呢張嘢。嗱，一陣間你要抌嘅咧，抌呢張嘢啫。呢張唔係抌佢係問卷啊，抌翻落個投票箱嗰度但呢一張咧係俾你攞翻去俾你慢慢再睇嘅，有晒喺度噶啦。當你睇完之後，發覺係喎，我要求告主名喎，咁點求啊？嗱，依家幫你一個手，呢個求告就係咁樣嘅。我哋肯向佢祈求，凡求告主名嘅就必得救，你得咗拯救咁樣。你話咁我唔識，咁點啊？如果你肯謙虛啲嘅，我站在一個長者啦，唔好講老人家咁難聽啦嚇，我會同你一齊祈禱。我講句嗱，你用你嘅耳仔聽咗之後，諗一諗啱唔啱先？唔啱嘅你唔講都唔緊要㗎。我講句你就照住講句，作為你嘅禱告。完咗之後，我就會俾機會大家一齊嚟決志，好唔好啊？嗱，我而家作祈禱啦。咁我請在座中間咧，每一位都跟住我禱告，好嗎？作為你求告主名得着呢個救贖恩典嘅人，好唔好？好，我一同禱告啊！親愛嘅天父，我感謝你今日下晝讓我聽到福音。我知道我係一個罪人，我好多時候想做好，唔知點解做唔到。我心中一啲唔好嘅思想，唔知點解我會做咗出嚟。求你赦免我嘅罪，賜俾我永生。你應承過我哋，凡求告主名嘅，就必得救。今日下晝，我喺呢個禮堂裏邊，我承認我係個罪人，求你赦免我嘅罪，拯救我，賜俾我平安，赦免我嘅罪，使我成為你嘅兒女。奉耶穌名字祈求，阿門。剛才有冇人同我一齊跟住我祈禱？有冇？舉手睇下。喂，好似冇咁細聲嘅喎。你話唔敢認係嘛？嗱，我而家想叫敬拜隊，佢今日唱歌唱得好真啊！佢哋嗱，佢跟住以下唱咗詩歌咧，係更加要考驗佢哋嘅真摯程度喺邊度嘅。將啲Amazing Grace 歌打出嚟有冇啊？第一節，一齊讀一讀我1、2、3。喂，你識唔識用普通話講啊？唔識啊？試下啦，歪啲咁咪得啦。廣東普通話啦。其餘恩典何等甘甜，我罪已得赦免，前我世上竟被尋回，瞎眼睛得看見。第二句講乜嘢？咪第三句。第三句，我罪已得赦免。
請問我哋在座每一位，你有冇罪啊？誒，我冇逼你講嘅喎，唔好因為隔離嗰個講你又講喎。你有冇罪啊？如果係有罪嘅人叫咩人啊？我引導你作答。我罪已得赦免，你只要認罪，一定得赦免。一救恩臨到你，前我失喪，今被尋回。失喪就係啲懵下懵下，係咪？憂戚戚，心中膽驚嘅人，瞎眼咁得看見。以前睇嘢蒙查查嘅，依家清楚好多咯，係咪？嗱，我哋想正計病隊唱一次俾大家聽，好先好啊！呢個旋律好熟悉㗎嗬。我成日叫佢哋唱嘅咋，但我聽到好多聲音唱喎。我諗唱啲都係基督徒嚟㗎啦，係咪啊？嗱，係基督徒嘅，你覺得呢首詩歌係你嘅心聲嚟嘅？請你喺座位度起立，一齊唱。嗱，請係基督徒咋？其他朋友們，你唔使介意，你聽下呢班人係唱得真定係唱得好，好唔好？預備起。恩典何等甘甜，我罪已得赦免，前我失喪，今被尋回，瞎眼今得看見。我睇到好多坐喺度都口噏噏啦。如果你肯相信接受呢個耶穌，都請你同座位度起立，好唔好啊？我哋一同唱呢首詩歌，好唔好？有冇？仲有冇？今日第一次嚟參加聚會，你覺得感謝神，呢個係一個恩典嚟嘅，你都一齊起立。陪談員，你哋要準備咯喎，啊！弟兄姊妹，你都準備嚇。我哋唱埋呢一次之後咧，我就會呼召你到台前嚟，我為你祈禱，好嘛？預備起。奇異恩典何等甘甜，我罪已得赦免，前我失喪，今被尋回，瞎眼今得看見。我跟住落嚟咧就會唱第一、第二節。唱嘅時候，請今日你願意相信耶穌嘅朋友，喺弟兄姊妹或者陪談員陪同下邊到台前嚟，我為你祈禱，好唔好？弟兄姊妹，你見到你啲朋友起立唱啦，你陪佢一同到台前嚟，我哋為佢祈禱，好唔好啊？預備好唔好？弟兄姊妹行動咯，陪談員行動咯嚇！我哋唱第一、第二節，好唔好？各位朋友願意相信耶穌嘅，請你行到台前嚟。弟兄姊妹，你陪佢一同行到台前嚟，好唔好？預備起唱。阿門。恩典何等甘甜，我罪已得喺嗰邊行啦。赦免，又
上嘅都可以行過嚟，樓上嘅有冇咁嘅朋友願意相信耶穌嘅弟兄姊妹，你陪佢哋行出嚟，你陪佢行出嚟，陪站員請你出動啦，坐前啲，前啲。第二節。恩典使我敬畏，使我心得安慰。初生之時，寂寞恩惠，真是何等寶貴。感謝神，我哋一同一個禱告。我哋等埋後邊啲上埋嚟先啦，一齊感謝主。天父，我哋感謝你，今天下午你自己嘅說話再一次發出亮光，照出我哋心中嘅隱情，讓我哋認識我哋係一個罪人，我哋面對嘅審判嘅結局就係永遠嘅滅亡。但耶穌基督，你被施恩拯救，你承擔咗我哋罪嘅刑罰，而至今天晚上、今天下午，我哋願意回轉歸向你嘅時候，你嘅救贖恩典臨到我哋。就係呢個莫大嘅福音係俾過每一個相信你嘅人。就係呢班弟兄姊妹，佢哋願意喺你面前接受你、相信你，求你照住應許，將喜樂平安充滿佢哋嘅心，賜俾佢哋永恆嘅盼望。願一切榮耀歸俾你。我哋咁樣祈禱係奉靠耶穌名字祈求。我哋再唱一次第一、第二節好唔好？一齊唱。第一節。是我等甘甜，我罪已得赦免，前我失喪，今被尋回，黑眼今得看見。第二節。如此恩典使我敬畏，使我心得安慰。初生之時，寂寞恩惠，真是何等寶貴。唔知可唔可以幫我哋放第四節？第四節，嚇，咁我哋一齊唱呢首第四節。將來禧年聖徒歡聚，人在愛意之年，喜樂中人在苦楚前，什麼那一塊我哋再唱一次，同埋呢個係我哋將來嘅盼望嚟㗎。將來